系士多啤梨当中嘅季节，原来香港咧都可以摘到日本品种士多啤梨嘅，带大家去摘啦！元朗呢个士多啤梨园有50,000尺，可以俾客人自己采摘新鲜嘅日本士多啤梨。周先生啊，呢度咁大块田，咁多士多啤梨啦，系咪有唔同品种噶？系冇错，我哋8-10品种嘅，全部都系嗰啲日本啲品种嚟嘅。最靓嗰只咧都系红宝石啊，同埋嗰啲茉莉香啊，即系嗰几只咧就最清甜。好甜啊！原来香港种嘅士多啤梨都可以咁甜噶，好似日本嗰啲咁啊！12月咧就至到2月-3月咧就当做应该好多好多好靓，过咗3月尾咧4月头咧就逐啲就少噶啦。如果你街市嗰啲见到嗰啲士多啤梨咧又生生地咧，佢呢啲就摘晒噶啦，因为熬熟嘅。我哋呢啲咧就系市上熟嘅，完全唔同嘅。果园入面有几只山羊，大家可以喂佢哋食菜。